大家好，我係 Bridget 零七，咁我今日就係同啲 friend 玩呢個嘅生存，咁我以後唔再用 Bandcam 拍啦。不過而家用緊呢個 Flash 拍呢，就超過15分鐘佢就唔俾我上傳，唔知點解。咁我哋唔理先啦，我哋一開始生存等等。由於我哋已經會有人錯嘢，所以我哋而家打木先。先生名打木啦。我打緊啦，你唔覺啫？女神呢？我而家揾到一棵勁大嘅樹，我唔知我但係要割晒佢真係好難嘅事，所以我要整把木斧出我都嚟。揾到啦，你睇下我呢一棵啊，係4X 松林木啊。我真係有少少唔想喺呢度喎，呢度真係好辛苦。喂，有羊啦有羊啦，快啲 Q 咗佢啊！你殺啦！咁難打。我想話咧喺叢林咁由於咩咧我哋呢個版真係好本就煩。1.5版本升咗，所以你會我哋淨係會見到正版嗰啲 skin，因為我個 skin mod 而家都未升啊，仲係1.4.7啦。咁我預計過多2-3個禮拜先會轉翻1.5版本，因為我覺得佢哋研究緊啊。乜要研究啊嘛？ skin mod 唔使研究好啦，啊，你整木斧打咯嘢嚟嘅你唔勁。係咩？哇！我唔知，我都唔係用 skin mod 㗎，我用正版嘅 skin 㗎。喂，大佬，野比大雄都係用正版嘅啫。唔係野比大雄你係講佢野比大雄買正版，但係因為如果有人同佢拍生存，佢想睇到人哋個 skin，所以佢係用假版再裝 skin mod，明唔明啊？即係用假版再裝 skin mod 啊！即係用我哋開心版再裝 skin mod。咁啊點解唔用啊？點解唔用嘅？咩？我想掘幾嚿木頭，幾嚿木唔該。好啦，等我陣。木嘅石頭嘅工具比木快，所以我要掘。咁我每集大約12至13分鐘，其實同 Bandcam 冇乜分別，不過係嗰個即係上面會冇咗嗰個標誌咯，就係咁嘅分別。我唔明點解人哋可以放得超過15分鐘，而我就唔得。佢話我哋歷史賬戶不能放得超過15分鐘。可能你廢啫，梗係啦，咁我因為都我真係唔慘，好肚我10日餓，先得1個訂閱，咁開心。俾你排你咪仲開心。我有29個訂閱。咁啊咁多啦咩？30訂閱可能會出一到2，唔知啦。咁人哋冇抽風5萬幾個訂閱，咁係咪即係可以拍一套片可以超過10粒鐘啊？勁喎，我送讚啊！拍一套啊！有機會嘅喎，可能會唔會係因為呢個？喂，做咩我個工作台？聽講就係如果你多人訂閱 YouTube 就會叫你俾個信用俾你個銀行號碼俾你之後，佢就會入錢落你嗰度㗎啦。聽講。係咩有啲咁嘅事？係啊！喂，快啲起屋啦！我而家冇食肉。我想話我哋離開呢個森林啦，呢個森林實在太咩啦！我最憎佢個我而家乜都冇晒，得翻 TMI。我連 TMI 都冇埋啊！你哋想唔想 join 我有啊？好啊，陣間先啦。其實你自己上網揾都點解咁久啊？第一次警告，三次警告，即 ban。係你同我諗嘅諗法有冇一樣？我死得唔應該嚟打羊，過嚟打羊啦！隻羊係咁走啊！你打住先啦，我而家揾緊地方可以離開呢個。攞手。抵死啊！抵死啊！唔可以話人抵死。呢個唔係佢嚟嘅咩？唔係佢 creative 嚟嘅咩？會炸死。你喺啲啊？你自己 TV 啊！叻姐，不如你 TV 去我呢度啊！唔得住，我要打揾到一個羊啊！地方，慢慢先啦。好鬼肚餓啊！突然間，3格啊，冇咗3格。而家見到有隻凌空嘅羊啫，點解？我得翻3格。係咯，應該會見到隻凌空嘅羊。
喺樹上面，你唔係叫我爬上樹上面去我殺咗得翻兩佢啊？格就死神餅，你有冇蘋果嗰啲類啊？你 TP 我啊！我去咗一個起屋會比較好。我而家可以起兩張床，足夠。你覺你哋 TP 嚟我呢度？我呢度幾好啊！快啲啦！我冇食肉到得翻兩格咋。起屋啦，喺我都邊度起啊？冇食物。呢度會好啲咯，因為呢度唔晒森林啊嘛，好好多咯。森林真係冇乜地方。哇！有怪啊，有怪啊，過嚟啊！可能有新怪磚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啦！我見到青苔石啊！我仲有齋炮幾分鐘先。喂，快啲過嚟啊！有可能有青苔石。我喺對面起間屋啦，就防住啲怪過嚟。快啲起！快啲起！快啲起！死神餅快啲起等啦！咗下，我真係冇食肉到啦。要救啊！3次警告啊，俾人救。第二次，第二次，第二次。可以自己走埋。咩叫你嘅遊戲模式已經更新啊？我諗佢係咁改我哋 game mode 嘅，改我哋 game mode 1，定可能佢改咗我哋 game mode 2，我哋都唔知。哇！點解係咪拎咗啊？打唔佢改到咗我哋 game mode 2啊！搞掂。單止打咗1添，真係冇事。好啦，我哋要玩蘋果，好餓啊！好啦，去阿雷神自己住啦。我間屋咁細間，喂，你你改繼續先啦，我仲去揾啲嘢你返嚟。改我哋啲嘢喎，我冇啊。扮晒嘢你冇轉㗎頭先。你講我哋 game mode 2啊，你講我哋冒險模式啊，check 得到我啦。check 到㗎，你使唔使唔好當我我哋 check 打啊？我而家3格都冇啊，好係肚咯，唔好當我餓哋白痴啊！啦。我而家得翻一格咋。有咩方法咧？其實都唔明點解咁鬼難揾。我要揾到3隻羊喎，你唔好過嚟，我費事我哋唔記得咗填喂，緊。快啲 Q 啦！其實夠床㗎啦，我已經有6嚿羊毛。雷神自己一個住，我好 happy 啊！搞我哋啲嘢啊嗱，等你咁開心。殺緊羊啊！西洋有好啊，鬼用，咁我陣間我都話我夠啦。 2張床。我完全冇食肉到。咁要多啲。咁好啦，我飽咗我嘅食肉度先啦，食好啦。肉到。我陣間再。再見啊！哎呀！咁呢集最初頭嗰3集都唔會有啲咩好嘢玩嘅，咁就係啊，係有呢啲。就你話點解你死咗嘅？我雷神咁跳啊！雷神喺咩度啊？跳啊！我睇下過咗喂，死神餅 Q 咗我去啊！Q 咗我去啊！我 TP 我哋先多陣。喂，佢搞到好煩啊，ban 你啊！試啊！做咩啊？係咁講我哋 game 唔好嘈啦，好唔好？試啊！係咪所以我而家？喂，雷神整翻我去啊！你整噶肯定係。我改翻隻冇人，有冇？咦，我啲嘢你執晒喎，好似。咦，邊個搞到我哋咁啊？咁今集就係講你好似執小學雞晒搞嘢。嘢喎。你好似執晒。我知啊，今集講小學雞搞嘢，死雷神。做乜嘢搞啊？唔關你事，你入箱睇下點啊！而家你帶咗啲咩啊？唔俾你再入啊！哎，打錯。
喂，唔好 ban 啊，唔好 ban 啊，睇佢入衰。喂，你睇下而家幾多分鐘啦？算啦，咁今集就係講，係啊，講我佢。算啦，咁今集就係講有小學雞搞嘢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小學雞搞嘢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拜拜。